哇！天父創造呢個世界咧，真係好喎。你抄咩啊你？我有啲嘢今日帶咗嚟㗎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哇！我有3支糖啊，今日媽咪俾我㗎。不如我請你食1支啊！多謝。小豬，我請你食1支啊！多謝嘉敏姐姐。咁我有1支，真係好啦。哇！點解嘉敏姐姐咁好請我哋食糖嘅？唔係啊，因為咧媽咪咧教我咧有糖啦，有玩具玩嘅時候咧要同人 share 㗎。share 英文嚟㗎喎，點樣串啊？英文係叫 share 係叫 share。呢個意思就即係要人分享，所以我有糖果嘅時候咧，我同小雪同埋泳兒嚟分享咯。哇，好好啊！我哋都要學習 I will share。我有車車，我會 share。我有餅乾，我會 share。我有朱古力，我會 share。我會 SHARE。食件小子也會 share。2條小魚5個餅，被主祝福常擘開，餵飽遍布5,000。嘉敏姐姐冇人捨得我哋有糖㗎，台小朋友冇糖㗎喎，不如我哋落去派糖俾佢哋好冇啊？好啊！我以後咧有糖啦，有玩具啦，甚至有貼紙咧，我都會同你哋 share。多謝你啊！但係咧，我就冇咁多玩具啦、糖啦，同埋咁咧，我可唔可以咧？有咩開心唔開心都同你 share 啊！得，你有啲咩開心唔開心嘅嘢都可以同我 share，我都會同你一齊聆聽、一齊分享㗎。多謝你啊！好啊，我哋不如一齊繼續唱呢首歌。小朋友，我哋一齊起身再唱一次好唔好啊？我哋一齊起身咯喎！我哋一齊拍手掌好唔好啊？我有車車，我會 share。我有餅乾，我會 share。我有朱古力，我會 share。我會 SHARE。小朋友 share 嘅英文點算啊？係喎，係 SHARE 喎。食件小子也會 share。2條小魚5個餅，被主祝福常擘開，餵飽遍布5,000。嘉敏姐姐又有英文啦，咩 people 5,000啊？即係咧，天父咧牛神咧，耶穌有2條魚5個餅，餵飽咗5,000人咁多啊！哇，好犀利啊！
喎，而且都識得將開心同唔開心咧都分享俾你哋自己嘅朋友喎。最重要一樣嘢，你哋開心同唔開心，其實都可以同天父爸爸講㗎喎，佢都好願意去聽你嘅事情㗎喎。好啦，接下落嚟咧，仲有一個節目都同大家分享㗎喎。係啦，我哋交翻俾思。